哇！喂 YouTube 妹可唔可以講解下咩情況啊？而家係我生日我哋冇錯啦，係啦，今日就係咧好耐未試過嘅係舊年有冇開啊？唔記得啦，即係 YouTube 妹嘅13歲嘅生日啦，今日就會同大家開禮物啦，Boxing Day 啊，好黐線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逐一大家打開俾大家睇下，咁佢由呢個禮物當中咧，可以睇到咧 YouTube 妹而家嗰啲嘅喜好嘅取向有咩唔同咗啦，已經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去片啊！我去片。Later。拆呢個。好啦，呢個係點嚟㗎？呢個係係我呢個係我同事送嘅一個生日禮物啦，好多謝佢啊！仲有佢嘅頭先張卡裏邊啊，係啊，仲有佢個乖女送嘅一個親手畫嘅生日卡啊，畫咗成個鐘㗎，好正啊！呢個珍藏啊要。好啦，睇下呢個係咩嚟先。好嚟，我哋開。好啊，開箱啦！好牢固啊，黐得。好穩陣啊！幾文雅我講嘢。睇下先咩嚟嘅？哇！哇，袋嚟㗎。係咩嚟㗎？我好好奇喎。哦，好得意喎，好靚喎，好精美喎，好靚喎呢個，哇，好得意啊！好精美啊，一個小背囊啊，好靚好靚好靚，多謝晒啊，多謝晒同我嘅好同事送嘅一個精美嘅袋啊，好靚喎呢個。係啊，我都未買過呢啲細袋。係啊，可以孭下嘅，有時間可以。好啦，我哋仲可以開埋張卡望下嘅喎，好冇？好。好得意啊！呢個卡都係。哇！慢慢開。佢裏邊係咪有親手寫嘅嘢㗎？哇！佢畫嘅親手畫嘅聖誕樹啊！好得意啊！好靚啊！仲有禮物，呢個就禮物啦。咁啲字咧應該係媽媽幫佢寫㗎啦，應該。好啊！好多謝佢嘅一份心意啊！多謝阿欣欣啊！化埋個名出嚟。係啊，欣欣向榮啊！乜嘢啊？多謝晒。好，跟住嚟開呢個先啦。要鉸剪啊？啊，唔使 OK。佢而家嘅時候搣禮物咧，唔使鉸剪㗎，用手扯開得㗎啦。我哋嚟開呢個，哇，好緊張。已經開完。你唔係嘛？呢個係我哋爹哋媽咪送嘅雜不楞禮物嘅其中一份。燒成包暖包咁樣。哇！又有嘢嘅喎，大佬。咩？Thank you 啊！哇 ！Thank you。咩嚟㗎？咩嚟㗎呢件？咩嚟㗎？你知？佢，我開睇下。佢係衫嚟㗎，佢係似係俾公仔着嗰啲衫嚟㗎。咦？係咪俾阿 SK Sue？俾阿 Henry 着㗎。知呢公仔着嗰件衫啊？哦，好得意喎！好靚喎！佢有個鏈，佢有個鎖，好得意啊！呢個鎖鏈咪就係佢。係啊，佢件衫嗰個鏈成日都戴嗰個係嘛？好得意啊！有冇用鎖㗎？有冇鎖匙啊？開唔開到㗎？開唔到嘅。篤到入去咯，不過佢開唔到咯。唔好夾嚟。假嘅。只係裝飾。買唔到就當係啦嚇。只係裝飾啫。好得意啊！呢個。使唔使擺個落去啫？掹出嚟。掹出嚟。佢有個鎖匙咁啦。你大家望下啦，哇，好靚喎！跌咗嚟，即係仲有件衫仔。一陣着遲一着完俾大家睇下。如果着到俾大家望下啦。多謝。2蚊㗎，如果轉上一條。好啦，我哋拎開先呢個。象徵式啊！好，我哋擺開先。擺開先。冇啦。我擺地下。咁啲禮物喺度啊，即係開咗擺度。係啊係。我擺度。好，即係呢個，我冇都係一粒波啦，唔知乜鬼嘢。呢個唔知乜嚟嘅。似公仔類。好難拆。嗰啲攞鉸剪啦，不如嗰啲淘寶嗰啲袋咧，係真係咧好鬼難拆。拆到啦。咩嚟㗎？哇！咩嚟嘅呢隻？成個手包咁嘅。手包，係。哇！好粗暴咁扯開。哇！得意啊！哦，又係你最中意嘅。哇！好得意，但係冇㗎。係啊。有 SK Two 啊。開下。Cinderella 嘅公仔。哎呀！得意啊！得意啊！頂帽係咪可以戴埋落去？可以啊。即係個扣喺個袋度啊嘛。頂帽可以咁樣。哇！可以戴出街。頂帽係咪倒轉戴嗰啲？真係唔知喎，但係佢係咁樣嘅咯。反轉戴咪可以？唔係佢隻耳仔咁樣喺個窿度走出嚟嘅要。咁樣咯。我意思即係將個鴨舌去咗後邊，咁係咪會唔好遮？哇！好得意喎樣。好得意啊！
佢係壓力球嚟嘅。埃球嚟㗎，係係啊喎，好冇㗎圓啊！係啊，好圓啊，哇！呢啲又係要訂好先有圓啊喎。！我咁你攞啲份咩啦？攞啲份啊唔知啊成個 file 咁樣嘅，好似有個本簿咁樣。成張出世紙咁樣咁得意，好難啊！俾張出世哦好俾個出世紙當禮物啊！乜嘢難？你唔好剪爛我剪。我覺得呢忽嘅啫嘛。我買完都唔知自己買咩。點解你唔直頭剪晒佢？點解佢要搣咧？快啲啊嘛，因為好慢。咁奇異嘅！我覺得係 Henry。哇！咩使唔使包得嚟㗎？咁密啊？哇！呢個哇！之後小心啲，我小心啲，小心啲，因為呢啲真係我諗起上次嗰個玩禮物咧，嘢爛咗就盒中仲有盒，仲有膠袋喎。係啊，咩啊？小心啲啊！你知唔知咩嚟㗎？都係 Henry 啦，90%。一係 Henry，一係 Stray Kids。都係你中意嘅嘢啦，總之就係小心手啊，向自己小心啲啊！ OK，好得。冇咗。你戒咗嗰邊，但係開呢邊咁得意嘅，開到開到。戒嗰邊開呢邊。哇！跌咗！哇！你最中意個頭嘛？我哋最中意 Henry 呢個髮型嘛？哇！聽住咩頭啊？呢個髮型佢好中意㗎嘛？中意。好靚啊！佢好中意呢個髮型。哇！好靚啊！喂，呢個係咪原裝上嚟㗎？係啊！哇！好靚啊！邊度買㗎？嚇？跟住 Macquarie 買啦。好靚啊！好靚啊！你中意嘅髮型啊嘛？好靚啊！哇！ sexy。靚仔到咧真係。講咩啊？開呢個。啊！呢個啦，誒，Uber 嗰個最尾先開。好啊。喂，呢啲我都有份㗎，呢個我自己買嘅，爭唔到啲同媽咪一齊夾㗎。我幫你揀啫。我可能知咩嚟嘅。甩下先係嘛？我應該知咩嚟嘅。甩下先，乜都話知嘅你，我應該知咩嚟。咁得意嘅你，係咪？點解你反應先？係咪咧？有啲猶豫啊。係咯，即係原來唔係打啦，開見到有發泡膠，寫啲奇怪。賴咗嘢，泡泡膠嚟嘅。賴咗嘢啦。呢個泡泡膠嚟。都話啦，我唔知個 size 咁細嘅。好得意啊！係咩啊？呢個 Hoka Hoka， Hoka，你開出嚟。好得意啊！呢隻又另一款喎，又另一隻喎。哎呀，好得意啊！好得意啊！佢而家咧成 team 人就唔係就叫一個，我哋話你中意咗另外一個，有另外一隻公仔中意咗又買另一隻。佢有個帽喎，件衫好得意啊！哦，另一款啊呢個好靚喎。但我想要大大啲嘅，點解唔中意個 size？唔係啊，細細隻先好收，先好收藏。細細隻咧擺落啲痛袋度先容易啊，大大隻咧擺唔到啊。你留唔留原裝袋唔留啊？啊唔留，最出出。有牌嘅。正。好得意啊呢隻！哇，佢可以掹到個帽可以咁樣。都要戴帽喎，戴唔戴到啊？哇！佢塊面好似啊，好似阿慳啊！哇，幾得意喎，唔錯喎，真係戥你開心啊！得意啊！哇，開呢個，呢個係呢沓唔開住，一陣先開。啲細埃嘢開最後。咩嚟㗎？你知唔知唔好買咁大樣嘢得唔得啊？用呢個嚟呢個咩啊？邊度？哇！真係啊！哇！我黐。哇！有人陷入瘋狂狀態啊！大家睇到呢度嘅時候，唔好驚訝，呢個係佢真實嘅面目。平時嗰啲係扮出嚟嘅啫，喬裝出嚟嘅啫。咁呢個瘋狂狀態先係真正嘅佢。哇！好得意啊！真係好得意喎！即係我覺得咧，如果追星追在啲禮物咁得意，又真係情有可原嘅，我真係覺得好得意。仲要圓碌碌啊，脹卜卜咁，幾鬼死舒服。你 key 落個頭度啊！你將佢擺喺個頭度，哇！嚟咗啊！你好啊，係好啦，唉，所有嘅你最中意嘅Jenny Wet 啊、SA Su 啊嗰啲嘢都開晒啦，咁而家輪到開我另外送嘅呢一個咧彩蛋啦，係啦，好，呢啲都未開啊！係喎，仲有啲，sorry，死啊！我整咗 ending 添晒，就仲有特別遺忘咗嘅嘢未開喎，好慘啊！開埋先，唔好意思啊。呢個先啦，佢係鎖匙扣嘅嘢，睇下咩嚟？聽到啊！即係開唔到，佢交咗實。開完啲大嘢，啲細嘢會唔會冇興奮咧？唔會啦，咩嚟㗎？
咩嚟㗎？哇，好靚呢喎！個係真嘅自己整㗎。哇，好靚喎！真㗎自己整咯，我估應該。哇，好靚喎！ Hanjin 嘅鏈啊！我可以掛手機喎呢個。手機啊就哦，好得意啊！呢個手機繩有寫住 Hanjin 同埋有佢之前咧掛過嘅一把鎖係咪啊？係咪都有把？啊唔係喎，鎖匙鎖匙圖公仔。你仲有好啦 Stray Kids 嘅字，哇！好，多謝呢度仲有啲少少小禮物。哇，冚唪唥都好，啦！哇，因為有啲細細粒嘅咩嚟㗎？好得意啊！都係訂翻嚟㗎係嘛？好得意啊！呢個袋你冇必難喎，留翻咗埋喎。呢個袋？係啊，唔會啦。好得意啊！呢啲細細粒嘅。哇，好可愛啊！咩嚟㗎？成唔係點樣㗎？佢樣佢係樣，我想知係點樣。一串㗎嘛。哦，哇哦，好得意啊！上網睇嘅時候唔知係點嘅喎，好得意啊！買翻嚟先知喎。 Felix 啊，Felix 攬住啊隊長。係啊。咩 physics 啊？Felix，你唔好以為我聽唔到你講 physics 喎，我聽到嘅其實。喺度攬住好得意組啊！員嘅。係喎，一個攬好得意咗，但係佢好笑喎，佢又抱翻自己另一個組員個公仔嘅喎。係啊！咦，跟住咩啊跟住攬住有豬頭啊！人哋叫張斌啊！張文冇橫豬頭啊你，好得意啊！好正好正。好靚個，我哋見到好靚。好，最後呢個呢個定係卡啊？呢個呢個卡啦，明呢個定係卡咯唔係又估我又係卡咯，或者相咯，卡啊！啲官方卡，即係嗰啲 album 嗰啲卡咯。係嘛？一定係 Hanjin。睇下先。喂，我都嘅喎，哇！好新喎，幾時買嘅？哇，做矜貴咁喎。哇！好靚喎！點嘅喎，立體嘅我喎。抽唔到呢張啊！上次我上次抽唔到呢張大家啊。欣賞下先，會就媽咪買返俾你咯多謝，我抽唔到呢張。大家唔好睇死張卡，你張卡分鐘過百蚊嘅要。係啊，喐㗎呢張卡。好靚啊！呢啲卡，係你嘅最中意嘅嘢。好似抽唔到呢張，哇！多謝，哇！真係等你高興啊！真係，得意啊！終於有排執啦你陣間。係啊，好，我哋嚟開埋呢個，好，好，呢要一把額外彩蛋。個係 bonus 嚟嘅，係啦。bonus 禮物。估一路支饅頭，一係真係不過，我都估到啦，我都估一路支饅頭，一係呢個。小朋友太多啦，買其他嘢啦，好悶㗎。扣住可以。我而家買咗個傾向咧，買啲扣嘅，俾你可以扣喺袋嘅。有兩個盲袋，因為公仔又唔好啦。有兩個盲袋，有兩個盲袋，應該係鎖匙扣嚟嘅應該。哇，好得意啊！你會唔會開啊？好啊，開埋而家。睇下中邊個？佢最尾啊！是但啦，係咪本身係歪㗎嘛？我係中邊個？唔知有咩款喎？希望唔好重複啦。如果重複送俾我啦。我冇未抽過啊。哇！我機兩個一樣啊。唔係買個硬膠嘅，黑色嘅喎。哦。好得意啊叫做佢唔係拖匙扣嚟嘅。唔係啊，figure 嚟嘅，佢有底褲啊，哦，是但啦，好得意啊，一個，有底褲啊。我以為匙扣添，細個公仔嚟嘅。發埋先，得兩隻眼。我唔信兩包一樣哇！啊，咁黑啊，大佬。唔會啦。冇嘢。今次係邊個嘅？今次阿波子開箱嘅。喂 What？真係啊！ What the？咁多嘅啫，佢幾多款啊？ What the？我唔，哇，佢有咁多款嘅喎。有冇咁黑仔啊？六合彩唔算數。俾一個送一個俾我咯。你攞嚟係咪？或者你送一個玩一個 keep 咯，冇所謂。係咩？你攞嚟攞冇所謂。唉，冇咁黑仔啊！真係黐線㗎！我諗住冇可能會離曬大點知你真係可以譜用啊！嘅唉，仲要着金色底褲添，我都要換條啦今晚。好啦，咁啊，開禮物就開到呢度，之後我哋一擺一擺俾大家望下啦，好唔好？好。哦，耶！ A few moments later.
啦，都開晒啦。點啊？你對於禮物滿唔滿意啊？好滿意。非常滿意係嘛？哇！個頭好攬啊！係你最中意嘅呢個韓團嘅禮物冇錯。係嘛？大家可以由禮物之中睇到而家 YouTube 會嗰啲喜好嘅變化啦，都係開始大個啦，開始會追下呢啲韓團啊，OK 嘅，有益身心啊，果然真係。係啊，不過呢度黑仔啲都唔知點解咁多包俾我開着2包一樣嘅6合彩唔見咗。着金色底褲今晚要。係啊，今日着金色底褲真係。好啦，我嚟最後啦，有咩想講啊？感想就係希望考試合格啦。考試合格啊！希望出年繼續收咁多禮物啦。係啊。好啦，仲有冇其他嘢講？冇啊。冇啦，好。真係好開心。多謝啊，係嘛？冇嘢講啦，已經。多謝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講到呢度為止啦。好啦，各位，拜拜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